係啊，啱啱又唔小心忘記咗你哋啦。依家真係好重要嘅時候啊，同唔到你哋講嘢啊。哎，搞掂，個單都黐好啦，即係我成個地方都完成好咯，耶！咁我哋依家睇下我佈置啦，你。佢做咩喊？你知唔知發生咗幾嚴重嘅事啊 ？P 將媽媽對我發火嘅事話咗俾佢知，我諗 P 只係想發泄，但係就令當日分咗佢。你點解要鬧佢？如果你可以幫我處理好嘅，就照你説話做。我而家同當日邊個打嚟？大小姐，佢知我哋俾人抨擊，佢嚟落井下石啊！聽我講，一開始我都係咁樣話佢㗎，但係佢話想幫我哋，佢話可以令所有新聞即刻消失，就好似乜嘢都冇發生過咁啊！得咩？點做啊？佢話嗰個女人係佢以前嘅員工，而佢間醫院又係贊助商之一。總之對方爭佢一個人情，談判唔難。但係佢有一個條件。你話有一個條件咩？單留肥要同佢食晚餐。晚餐？只係晚餐？係啊。我已經俾咗你個電話號碼佢啦。點解啊？我自然食啦。我哋一熄燈睇好。唔會淨係食餐飯。係。唔好亂諗嘢啦！我應承咗佢，你無論點都要去。如果佢咁想食飯，不如你陪佢去食啦。成件事嘅根。Hello，咁我哋成日開燈太亮啦。都好啦，好咁樣燈光。你放屁，我放屁，你放屁，我放屁。點指兵丁點着誰人做大兵？邊個喺度放緊屁？其實頭先嗰條屁唔係我放，係公公放㗎。好舒服啊！你點解會出咗嚟坐喺度㗎？天氣好熱，不如入翻入去啦，好冇？嚇！